哟，我系波子，今集卧底波又嚟啦！之前咧，我去过呢个香港人市集咧，见到有个酸菜鱼，就话七分钟咧就已经食得，仲可以呃两个人嘅份量，喺屋企都可以食酸菜鱼。诶，同埋佢写呢个系香港品牌，而且咧仲揾到个墨鱼丸，有非物质文化遗产保留项目，有过百年嘅历史，系咪真系咁好食呢？所以今集我就准备咗个锅。食饭，今日因为有热水滚水的关系，所以不分就 brownie 要暂避一下。入边有一包金汤酱包、厚切的黑鱼片、酸菜包。哎呦！哇 ，brownie 即刻闻到香味就出嚟。点啊？你又食鱼啊？好，跟住而家我哋两分钟啦。落呢个金酱包，哇！落埋个酱嘅酸菜味更加浓啊！我肚饿即刻，系咪口水嚟噶？我条脷已经湿晒，我而家需要条脷湿咗。最后咧就落埋啲鱼煮一分钟，不过鱼好似未解冻晒。冇得食噶，危险喺度咁高噶，所以你冇品啫。想食啊？想食啊？哇！想食即刻俾手，你撑我裤浪都冇用，我裤浪冇鱼。好啦，搞掂啦，系时候睇下系咩感觉先。哇！水滚晒，啱啱计住个过程都系用咗九分零钟啫，因为连埋煲水啊。哇！斋睇鱼嘅份量都唔少噶。不是得几块咁简单啊，都有一饼嘅鱼，你睇下，一斤汤底、酸菜同埋鱼先。哇，个鱼都几大嚿啊，一片片嘅鱼片。哇，啲鱼几滑喎，唔错喎。我初谂紧啲急冻嘅一包包嘅鱼咧，会唔会好柴啊？我一煮到好老啊！但系佢呢包酸菜鱼嗰啲鱼系好滑噶喎，食完不过食落去咧个汤底咧就唔系好够辣。翻嚟即刻屙屎，你唔屙屎得唔得？成日食饭嘅时候要我做执屎官，同埋个汤底真系唔系好够味咯。个酸菜咧就可能索咗大部分嗰啲辣汤啊，反而咧个酸菜系辣过个汤底嘅，唔知点解。不过酸菜咧，啲酸菜咧就唔系好够酸，同埋大家如果食酸菜鱼汤底咧，可能会中意食咸啲咧，佢系唔够咸，可能要自己再落盐先得，因为佢个酱汁真系唔系好多。你睇下，已经浮晒上面，好似啱啱打完边炉咁，我啱啱开始食啫嘛。所以呢一个咧，如果你真系攞嚟打边炉咧，我谂最少要买两包先够。咁我谂住落埋肥牛同埋宽粉一齐食，所以我而家加水。即系食呢个真系唔好攞太大个煲，如果食一包嘅话，睇下啲粉。要沉底，好似晒紧日光浴咁啦。澳洲靓肥牛，落啦，有两块喎，落埋俾 cam 咩咧就，一人有一块。买啦我都。肥牛好正，不过系肥牛本身正，肥牛加咗嗰啲酸菜汤咧，唔系几入味嘅，即系盐嘅汤底真系唔系好够浓啊，同埋唔够辣咯，就食到少少咸味，好似变咗清汤底咁样咯，落落啲肥牛度。正常落菜应该会索晒啲味落啲菜度，应该条菜会有味啩，酸酸地啦，叫可以接受咯。咁啲闊粉咧就有排煲啊，咁我試咗個丸先，好彈牙喎啲墨魚丸，唔錯喎，即係手打係真係同平時食開嗰啲真係差好遠喎，仲食得出嗰啲墨魚好鮮味，同埋佢入邊真係有大粒嘅墨魚粒，都幾分明嘅，哇好好食啊呢個，我覺得，即係以中意食墨魚丸嘅人嚟講，呢個好食，唔錯。不過咧，如果你話浸喺個湯底度咧，完全食唔到酸菜魚味。呢個真係平時就咁齋霎都好味，印象記得好似一包墨魚丸都七廿幾百蚊一包，一定貴過市面上超市嘅普通墨魚丸。但係咧，真係正啊！手打係手打嘅正。
哎，大杂烩乜都落啲啫。我仲买咗澳洲和牛添。我始终咧，佢嗰个汤底咧，因为落咧系的而且确系嘥咗嘅。如果落啲肥牛落去咧，系冇嗰个酸菜味。所以咧，我就谂住用翻之前咧美食展买翻嚟嘅呢个火鸡辣酱，黑松露火鸡辣酱，试下饮佢会唔会好食啲？我饮啲牛先，哇！而家饮完，好啖黑松露味，自己加酱都辣到个汤底。所以佢个酸辣汤底个辣真系有啲弊病，唔够辣。佢酸菜点可以冇辣嘅咧？听咩好啊？无辣不欢啊！佢分咗几入味嘅，如果煲得够耐嘅话，似喺出边食嘅味道，唔错嘅。如果总结下呢个酸菜鱼咧，酸菜鱼嘅鱼咧系 OK 嘅，但系酸菜咧同埋个汤底咧就唔系好够味。咁份量咧，佢话一至两个人，我觉得唔系好够两个人食，即系如果唔加任何嘅材料嘅话。咁而呢个酸菜鱼咧，88蚊一包就唔多抵咯，除非你真系斋食佢啲鱼，鱼系真系好食。但如果你好似我咁样想攞嚟打边炉咧，一包绝对唔够。而两包佢170蚊嘅时候都可以出去食噶咯噃，所以真系睇大家嘅选择啦。咁而呢个墨鱼丸咧就真系正嘅，我同 Kim 都要开大餐叫食埋佢啦，食埋嗰条大大条嘅竹轮狮子狗。好啦，记得 like and subscribe， 下次有啲咩嘅美食再试俾大家睇啦。我系卧底波，下一集再见，拜拜。哇，好热。